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我係 JL。今日我哋講嘅 Marvel 電影就係《銀河守護隊》。首先講下《銀河守護隊》入邊有啲咩角色先啦，分別就有 Star-Lord 星將。Star-Lord 原本就好似我哋一樣係一個地球人嚟嘅，不過咧就有一次佢媽媽死咗當日咧，就俾一個叫勇道嘅外星人咧就執到啦，跟住咧就將佢養大咗，就將 Star-Lord 稱成一個僱傭兵。但係佢細細個就已經唔知佢爸爸係邊個，但係其實佢媽媽喺臨死前都有同佢講，佢爸爸就好似一個天使一樣咁樂於助人。而喺嚟緊嘅《銀河守護隊》第2集咧就會有講到佢爸爸，而佢爸爸都會現身嘅。I'm your dad, Peter。咁而第二個角色咧就係叫勇道咧，即係頭先所提及過執到星將嘅嗰個外星人啦。咁佢呢就恃住咧當時執到星將上嚟咧，就佢有好多嘅船員咧都想食咗佢啦，因為未食過地球人係咩滋味咧，佢係恃住佢救過佢一命咧，所以就永遠都操控住佢啦，要佢聽晒佢話啦。而第三個人物咧就係火箭啦，佢係一個經過非法基因改造嘅一隻浣熊，佢識得講人話嘅。而第四個角色咧就係跟住火箭嘅一位好拍檔，佢叫樹人啦，佢係有再生能力嘅，即係好似狼人咁樣。當然唔係啦，佢嘅再生能力就冇狼人咁快嘅，係要一段時間先至可以復原㗎。而佢咧就係一個人形植物啦，但係咧佢識講嘅嘢咧就唔多，只係識得講一句就係I'm Groot。I am Groot。好啦，第5位角色咧就係叫做達拉斯啦。達拉斯係邊個嚟嘅咧？佢係一名嘅毀滅者啦，佢殺過羅蘭嘅幾十個手下啦。而佢嘅老婆同埋女咧，佢都係俾羅蘭殺死啦，所以佢一直咧都好憎羅蘭嘅，所以咧就想殺咗佢而為一個目標㗎。好啦，跟住咧嚟緊呢位角色就係叫加摩拿啦，佢係一個受過訓練嘅人形兵器啦，係被改造嘅。佢係奎龍嘅養女，俾佢控制住嘅。好啦，跟住就係講反派角色啦。今次嘅反派角色咧就係啱啱所提及到嘅羅蘭啦。羅蘭係一名異族人啦，咁咧佢係要滅絕呢個仙道文化咧而為目標嘅，所以好多人咧都好怕佢嘅。跟住咧就係奎龍啦，奎龍咧就係羅蘭嘅對上嘅一個合作伙伴啦，但係咧佢嘅職級咧係高過佢，大過佢㗎。佢同羅蘭合作啦，要求羅蘭幫佢咧去搶到圓球翻嚟㗎。但係頭先提及過啦，加摩拿係佢養女，但係其實咧背後嘅真相就係咧奎龍係殺死咗加摩拿嘅親父母㗎。好啦，跟住喺呢套戲提及嘅最後一位角色啦，就係收藏家達鐵雲啦。達鐵雲係一個收藏家啦，係全宇宙最大嘅，佢收藏咗好多嘢，包括不同嘅物種同埋不同地方嘅文化啦。但係呢一個角色其實咧就唔係今次首度亮相㗎，而佢首次嘅亮相咧就係喺雷神2嘅片尾嗰度已經出現過㗎啦。咁首先好簡單講下今次呢一集入邊所成日提及到嘅圓球係咩嚟啦？咁其實咧圓球咧就係力量寶石咧，而即係6粒無限聖石入邊嘅其中一粒，佢嘅顏色係紫色㗎。咁咧奎龍一直都好想儲齊呢6粒無限聖石咧去統治呢個全個銀河系㗎。好啦，跟住就簡單講下呢個故事嘅簡介係講咩啦？就講細細個 Star-Lord 嘅時候咧失去咗佢嘅母親啦，跟住就俾勇道咧就執到嚟養大佢啦，安排 Star-Lord 咧去偷呢個圓球啦，跟住羅蘭咧就同呢個奎龍咧就有協定㗎。羅蘭咧係要幫阿奎龍咧去搶到呢個圓球翻嚟咧，但係佢就發現咗 Star-Lord 咧搶先一步就已經將圓球偷走咗啦，於是乎就派加摩拿咧去搶翻嚟啦。而火箭同埋樹人咧，佢哋收到呢個叫做線報咧，就發現原來咧捉到 Star-Lord 嘅話咧就可以重重有賞，所以咧 Star-Lord 咧成為咗好多人嘅目標㗎。但係最後呢班人咧就因為喺公眾場合嘅一啲打鬥啦，破壞咗當地嘅公物啦，所以就俾新星軍團咧就捉咗嘅。最後佢哋咧就要判咗入獄坐監嘅。喺入獄嘅時候咧就遇到達拉斯啦，即係頭先提及過嘅呢位毀滅者啦。但係最後咧佢哋就一齊合作咧就逃獄，最後嘅逃獄成功㗎啦。逃獄成功之後咧，加摩拿咧就諗住將圓球咧就交俾呢個達鐵雲即係收藏家保管啦。但係後嚟咧佢係發現到原來圓球嘅威力係非常之強大㗎，所以咧佢就覺得達鐵雲係根本冇可能係有能力可以好好咁保管呢一個圓球嘅。於是乎佢哋咧就計劃將圓球送翻去俾新星軍團咧就保管嘅。途中咧羅蘭將圓球搶走咗啦，就得到圓球嘅強大威力，仲咧企圖咧想反呢個奎龍嘅，但係到最後就得到佢哋嘅阻止。羅蘭仲失去咗佢嘅性命，死咗嘅。跟住佢哋就拆解咗呢一個銀河系嘅巨大嘅危機啦，跟住整個銀河系得以和平啦。從此佢哋得到銀河守護隊呢一個稱號啦。佢哋仲成功將呢個圓球咧就送去俾呢個新星軍團保管嘅。至於片尾方面咧，就係敘述翻咧收藏家達鐵雲佢嘅收藏館咧就因為無限聖石力量寶石嘅威力而摧毀咗啦。喺片尾中都可以見到一個 Marvel 入邊嘅角色啦，佢就叫做 Howard the Duck 啦。
咁呢個角色其實咧就係喺以前嘅 Marvel 嘅漫畫入邊咧都出現過嘅，甚至乎咧1986年咧都有一套電影係以佢嚟為主㗎，而直至到2014年啦，喺銀河守護隊嘅片尾中佢再次出現㗎。咁其實 Howard the Duck 咧佢係冇特別嘅超能力啦，佢只係一個武術大師啦，而佢嘅能力咧係足夠咧去擊敗比自己強大嘅對手㗎。佢擁有住一套自己嘅動力裝甲，咁咧就命名為咧Iron Duck 啦。咁喺裝甲嘅腳下面咧係裝咗一啲導彈啦，手臂入邊咧都有一啲探照嘅燈啦，同埋火焰嘅噴射器，就有啲似 Iron Man 嘅 Mark One 咁㗎。好啦，咁今日簡單要講嘅銀河守護隊呢套電影咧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咧，就可以 like 啦、share 啦同 subscribe 我啦。如果大家想喺第一時間收到我 po 新片嘅通知，就可以撳右上角你哋嘅鐘仔㗎。咁今日要講嘅就差唔多啦，拜拜。